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口水雞。嗱，口水雞呢一樣嘢咧，川菜嚟㗎啦，係嘛？但係其實如果你喺香港食嘅話咧，真係好多唔同嘅味道喎。間間鋪頭咧都有佢自己特別嘅風格，而咧就真係唔知點解好難咧，就係食到自己中意嗰個味道啊！真係好難嘅係 ，OK？ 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要自己整啦。自己調教嗰個味出嚟 ，OK？ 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咧係我自己一個版本嘅口水雞，希望咧你會中意啦。即刻開始啦！今次我喺屋企整嘅口水雞咧，不惜工本啊，因為咧自己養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梗係俾啲好嘢俾自己啦。於是乎咧，我今次用晒雞髀去整嘅。仲要易整啲添喎，因為咧首先方便啲買啦，二來咧就容易熟啲啦嚇。不過唯一樣嘢就係貴少少咯。Anyway， 好，呢個咧就係我買咗個雞髀啦，冰鮮雞髀嚟嘅嚇呢一個。跟住咧，我哋要預備定一啲咧烚雞嘅材料咯，包括有啲咩咧？薑同葱啦，跟住咧花椒、八角，然後有一啲玫瑰露酒，仲要咧預備定一個茶包。咁啊，點解我會用茶包咧？就因為我用嚟袋住啲花椒同埋八角嘅。我自己咧就好憎嗰啲八角啊、花椒啊黐住啲雞嘅。我有陣時喺出邊咧就係食到有陣時一咬個雞啊，好味啲汁好正啊。唯一一樣嘢唔好咧就係一拍，哎呀咬到粒花椒，我好鬼憎嘅。我中意陣味，但係我唔中意食到佢咯。於是乎，我放喺個袋度先。好，將個花椒、八角放晒落去，閂好佢，然後咧預備一罌水。咁啊水點咧嚇？首先咧你要放咗啲花椒、八角落去啦，然後啲葱啦，跟住放埋啲薑嘅，跟住落啲鹽，然後落埋你嘅玫瑰露酒，攞去煲滾佢。咁啊煲滾咗之後咧，轉細火，然後咧再俾佢熬10至到12分鐘，等啲味咧出落個水嗰度，然後開翻大火煲滾起翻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嗰啲雞髀落去咯。我哋而家去煲滾咗啲味水先。好啦，煲滾咗之後，我亦都咧熬咗10分鐘啦嚇，咁啊打翻開佢先。哇，好香啦已經。跟住咧開翻呢一個大火，然後準備你啲雞髀。我呢度有3隻，好，1隻、2隻。3隻嗱，咁咧我就要將佢放咗落去之後再煮滾啦。嗱，平時咧如果你真係用成隻雞嘅話咧，你要揸住個雞頸，然後咧浸落去攞翻上嚟，浸落去攞翻上嚟。我都教過大家做海南雞個方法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我個海南雞嗰個片。咁其實咧一樣咁樣做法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雞髀嘅話咧，就唔使搞呢啲咁嘅嘢咯，方便啲啊，都係嗰句。雞髀係貴少少啦嚇，咁樣咁啊，淨係得雞髀咯，咁樣 OK。好嗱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大火就再煲佢啦。咁我哋咧煲滾咗之後咧，再煮多佢5分鐘到，然後咧就冚蓋熄火，就焗佢咧25分鐘。嗱，依個咧係一個參考嘅時間嚟嘅，因為咧每個人嗰個煲咧嚇嗰個保熱能力都唔同嘅噃。咁啊，假如你用鑄鐵鍋嘅話咧，有機會20分鐘咧就已經 ready 㗎啦。假如咧你真係一啲普通啲嘅煲嘅話咧，你可以記住呢個方法啦，就係而家咁樣啦，放咗啲雞髀之後，水滾，跟住咧冚蓋熄火，浸佢15分鐘 ，OK， 然後咧再開翻火，又煲滾翻佢，然後再浸多15分鐘。呢個咧就係一啲散熱能力高啊嘅煲啊，即係炸啲嘅煲啦嚇，咁樣 O 唔 OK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再煮咗5分鐘咯嚇，咁啊冚咗蓋先，跟住熄火焗佢25分鐘。好，放佢第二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煮嗰個口水汁咯噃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揾咗個兜去做嘅。咁啊，首先啊開咗個火先啦。好啦，燒熱咗個煲之後咧，我哋落少少油啦嚇。咁如果你想嗰個汁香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用花生油嘅。今次咧我用個粟米油嚇，OK。咁咧我哋就燒一燒熱嗰個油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落啲薑，爆香咗啲薑先，你可以轉翻咧細啲嘅火啦。跟住蒜頭，然後咧我會落辣油啦、麻油、
細火得㗎啦，而家用花椒油、生抽、老抽、砂糖，跟住仲有一啲黑醋嘅。嗱，今次咧我用咗呢個意大利嘅黑陳醋，咁嗰啲果香咧就會好啲嘅嚇。然後咧，我哋用最細嘅火，俾佢喺度咧煮一陣，煮大概3分鐘，跟住咧你係熄火，然後就由佢攤凍啦。你可以咧倒佢出嚟喺第二個兜度，由佢攤凍都得嘅嚇。OK。嗱，我咧就揀咗咧將嗰個汁咧倒落個碗度，由佢攤凍嘅。然後咧預備咗啲炒好咗嘅芝麻，咁我啲2個唔同嘅牌子，我自己撈埋咗一齊，個味道又唔同啲嘅嚇。OK。咁好啦，我哋倒落去咯。嗱，剩翻少少咧，就係淋喺個雞上面嘅嚇，咁啊可以靚仔啲咁樣嘅，咪剩翻啲咁多喺度 ，OK？跟住咧，你就揾個羹攪一攪，咁咧等嗰啲芝麻香咧都可以融匯落呢一個汁度啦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汁，so good， 有佢喺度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等緊個雞咧係浸熟㗎嚇，咁啊浸熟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放佢落冰水嗰度嘅啦。好啦，個雞咧經已浸咗25分鐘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準備攞佢出嚟啦。咁攞出嚟之前咧，我哋預備定一盤冰水，冇錯啦。我哋咧又要將啲雞髀咧浸落個冰水度啦，咁啊等佢咧即刻收縮翻咧，咁跟住咧嗰啲皮就爽滑啲啦。好，攞過嚟呢邊先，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小心啲啊，攞出嚟，即刻浸落個冰水度。盡量夾嗰個腳位嗰度啦嚇，放落去啦。嗱，我呢一個咧係凍開水嚟嘅，唔係水喉水嚟㗎。我要再講多一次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攞走佢先，然後咧你攞翻呢一個汁埋嚟咯喎。跟住要做啲乜嘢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up to 你想唔想做嘅啫。我咧就想有翻啲雞嘅味道啊，同埋即係呢一個都可以叫做精華嚟㗎啦。我咧就想加翻少少咧入去呢一個口水汁入邊，唔使太多，啲咁多嘅啫。係啦，跟住咧攪勻下佢，再多啲都好喎。咁個味道咧就會好好多啦，又多啲層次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呢盤嘢咧唔要噶咯噃。而家咧我哋將嗰個雞咧攤喺呢一個凍水入邊咧，大概5分鐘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斬件，然後淋啲汁上去。吔得噶啦！啊，又係到你有幾愛你家人環節咯喎，冇錯啦。其實咧，頭先我講話啲雞斬件咧，你就吔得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想啲屋企人咧食得開心啲、舒暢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整埋走啲骨嘅。咁啊，雞髀嘅好處咧就係佢得一條骨嘅啫，就係易整啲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咁做啦嚇。OK， 我哋咧有一個雞髀。我哋將佢呢個位度切開佢先，係個較位嚟嘅。咁然後咧，你戴住個手套，然後用隻手咧咁去掠嗰個雞骨出嚟就得噶啦。誒，就係咁啦，呢一嚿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又係咁啦，解一解開佢啦，又係咁整出嚟啦。如此類推，掠完啲肉出嚟之後咧，先至再斬，然後咧就鋪靚佢，咁就有得食啦，啲屋企人，好嘛？繼續做啦，食得啦。嗱，我咧就加咗一啲腰果碎喺度嘅，我咧就覺得襯腰果咧就更加香。你可以落翻花生都冇所謂。最後咧仲揼咗啲葱花喺度啊嚇 ，OK？ 飲啲汁先真係，哇，正啊！唔客氣啦，好好食啊，好開心啊！我咧呢一個食譜咧係會少咗啲花椒油嘅，但係咧就會多咗辣。小朋友咧就唔係麻麻地啱噶啦嚇，除非你個僆仔好中意食辣啦嚇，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味道。咁啊睇下你試唔試，亦都中唔中意啦嚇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哇！真係食到流口水喎，會唔會因為咁樣叫口水雞咧？有機會喎，食多啲先。